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小耳朵聽故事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繪本叫《誰記得我生日》。小朋友啊，有冇邊一日係你最期待嘅日子啊？例如你嘅生日，想象一下，你好早起身，諗住今日大家會唔會記得呢？會唔會偷偷準備驚喜俾我呢？但係如果大家都好似唔記得咗，會唔會有啲失落呢？打開你嘅小耳朵，一齊進入故事世界，睇下兔仔邦尼嘅生日到底發生咩事啦！我哋多謝作者李明竹同繪圖嘅林恩梅格斯。今日邦尼好早就起身，琴晚佢連續睇咗2次日曆啊，確定今日係佢嘅生日。邦尼呢着上新嘅紫色連身裙，佢喺度諗：今日一定有好食嘅生日蛋糕啦！兔爸爸喺花園幫欄杆油油。你兩個嚟得啱啊！幫我移開啲花盆啦。冇人講生日快樂。兔媽媽喺街市返嚟，佢好快咁望咗邦尼一眼。邦尼，幫手整花園就唔好着新衫啦。但係媽媽講過，生日可以着新衫㗎。游完欄杆之後，兔爸爸坐咗喺躺椅上面睇報紙。邦尼喺度諗：唔通爸爸冇睇到月曆上面嗰啲紅色圈圈？邦尼啊，拎台上面嗰本雜誌俾我啊！我唔係要依本啊！你又唔聽，又唔睇下我隻手。邦尼覺得好委屈啊！佢嘟住個嘴呢，將本書好重咁樣放低。我件新衫啊，媽咪！媽咪，你睇下，都係爸爸啦。做咩啊？兔媽媽呢對眼望住個食譜咁講：點算啊？我件衫揩到啲油漆啊！兔媽媽低頭一望，點解會咁㗎？媽咪都冇聽。我知道啊，係爸爸冇講清楚，唔緊要啦。但我有緊要嘛？邦尼嘅眼睛呢閃住淚光。我件新衫揩到啲油漆啊！爸爸一早忙住整個花園啊，佢好攰㗎啦，嚟體諒下佢啦。兔媽媽抱住邦尼，做家務時候唔好着新衫啊嘛，快啲去換咗件衫啦。邦尼換咗套衫，返到去花園，棚架已經搭好啦。哥哥，你跑得太高啦！爸爸抬頭一望，大聲叫：小心啊！快啲落嚟！真係奇怪啊！點解我生日大家都係忙住整個花園嘅？哎呀，我唔記得咗買做布甸嘅材料啊！兔媽媽匆忙咁喺廚房走出嚟。爸爸，快啲幫我去買啦！好。兔爸爸一口答應，之後就去咗街市啦。我最鍾意就係食南瓜布甸啊！瑞比大聲歡呼，邦尼就好失望啦。我生日啊！我想食生日蛋糕啊！連媽媽都唔記得我生日咩？兔爸爸買咗雞蛋，行出雜貨店，見到對面有南瓜嘅攤檔喎，於是又匆匆忙忙咁走返去雜貨店。點解淨係買咗一個南瓜嘅？你唔係話如果見到賣南瓜嘅就買一個南瓜返嚟就得咩？我意思係買一盒雞蛋，再買一個南瓜。麻煩你再去買盒雞蛋啦。爸爸就話妹妹冇聽清楚，自己咪一樣。但係邦尼就笑唔出啦。明明係自己嘅生日，但係就做哥哥最鍾意嘅南瓜布甸。唔通佢哋都唔記得？終於，爸爸將雞蛋同南瓜都買齊啦。時間有啲趕啊，大家一齊嚟幫手啊！按照步驟做，先至有好食嘅南瓜布甸㗎。一齊做甜品，大家好興奮啊！但係邦尼唔開心啊。兔媽媽將蒸好嘅南瓜布甸放入雪櫃，開始去焗披薩啦。
邦尼正想同大家講今日係我嘅生日但係就聽到媽媽講，你哋去客廳玩啦，一陣就有好食嘅南瓜布甸同披薩噶啦。邦尼好傷心啊，冇人記得佢生日啊。門鐘響起，邦尼跑去開門，一位阿姨嚟拎住一盒士多啤梨蛋糕喎。你就係邦尼啦，生日快樂啊！吓？邦尼好驚訝咁望住阿姨，正想回答，祝邦尼生日快樂！爸爸媽媽瑞比大聲唱生日歌，邦尼高興咁攬實爸爸媽媽。原來大家都記得我生日㗎。當然記得啦，所以先請兔姨姨為你整個好食嘅士多啤梨蛋糕。兔爸爸宣布，驚喜生日會將喺10分鐘後開始。兔爸爸、兔媽媽仲請咗邦尼啲好朋友，熊仔壯壯、鹿仔斑斑、小貓咪咪、豬仔豬豬一齊參加呢個驚喜嘅生日會。大家紛紛送上生日禮物，真係太好啦！邦尼覺得今年嘅生日既驚喜又有趣。故事就講完啦，原來最後都有個大驚喜㗎。就算屋企人幾忙，其實都係好愛我哋㗎。我哋都要學習表達自己嘅感受，同埋珍惜身邊人嘅心意。生日唔單止係禮物，最重要嘅係家人一齊嘅愛啊！如果你都鍾意呢個故事嘅話，記得 follow 我哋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